如果你聽日就離開人世，你銀行入邊啲錢會點樣？你人生入邊未做過、未體驗過嘅事又有幾多呢？呢個問題咧聽落咧沉重啦，但係就係 Deal with Zero 咧呢本書想我哋認真思考嘅出發點。作者 Bill Perkins 好直接咁講，人生唔應該以死嗰陣剩翻幾多錢嚟衡量成功，反而係睇你用咗幾多時間同金錢去創造真正有意義嘅經歷。如果你臨終嗰刻仲剩得一大筆錢，咁代表你曾經用時間換翻啲金錢，但最後冇用嚟換取回憶或者係快樂，其實就係一種浪費。呢本書咧顛覆咗好多人對金錢管理嘅傳統觀念。好多時我哋被灌輸要不斷儲錢，要為退休做足準備。但 Perkins 提出一個震撼嘅觀點：留低錢唔等於安全感，而係浪費咗本來可以過得更精彩嘅人生。佢認為咧，與其攞嚟儲落將來咧，不如學識點樣喺適當嘅時間用錢去換取經歷，因為人生唔係無限，有啲事錯過咗就真係冇得再做。作者本身係對沖基金經理，從事能源交易多年，賺咗唔少錢。佢亦係一位高風險撲克高手同電影監製，睇落佢好似人生贏家，但佢喺中年突然醒悟，原來追逐金錢已經唔再令佢開心，反而係嗰啲同家人朋友一齊經歷過嘅時刻，先至最值得珍惜。佢發現好多人，包括佢自己，以為未來會有時間去玩去旅行，但係到頭來只係不停咁工作，最後一堆錢都冇用得返嚟。所以 Perkins 寫咗《Deal with Zero》呢本書咧，想提醒大家，金錢只係工具，重點係你用佢嚟創造幾多回憶同快樂。喺呢段影片入邊，我哋會深入了解書中幾個最核心嘅概念，包括點解金錢其實係你生命能量嘅儲存，點樣投資喺可以不斷帶嚟快樂嘅記憶紅利，點解做啲嘢嘅時間比儲到幾多錢更重要，以及點樣唔再活喺自動導航模式下，到老都唔會後悔。呢唔止係一本講錢嘅書，更加係一本教你點樣設計你自己人生嘅書。講到點樣過一個無悔人生，第一樣要重新思考嘅就係我哋對金錢嘅睇法。好多人覺得賺錢越多越好，但書入邊提出咗一個核心觀念：金錢唔係目的，而係一種儲存你生命能量嘅工具。你返工賺嘅每一蚊，其實都代表你用咗時間精力去換返嚟。如果你最後冇將啲錢用嚟換返快樂同意義，淨係擺喺銀行，咁你就係白白浪費咗人生。咁書裏邊咧有一句話咧好深刻啦。嗱，如果你死嘅時候仲有100萬蚊未用咧，就代表你錯過咗值100萬蚊嘅人生體驗。呢句說話提醒我哋，儲到尾都冇用咗，就等於嗰筆錢本來可以換嘅回憶，完全錯過晒。唔少人到咗80幾歲，仲剩低幾十萬，但可能喺50、60歲，本來可以提早退休去旅行或者陪多啲家人，結果人生最好嘅時光全部用嚟儲錢，而唔係用嚟生活。作者強調，唔係叫大家唔儲錢，而係要有計劃咁用。你要知道自己基本生活需要幾多錢，儲夠應急同退休之後，剩低嘅錢就應該用喺值得嘅事上面。太多人被恐懼或者文化影響，覺得要儲多啲先安心嘅，結果一世人都喺等將來，但係將來未必真係嚟得切啦。佢提出咗一個概念叫人生零基預算，即係唔係淨係每個月編預算，而係為成個人生設計一個總預算。你要諗清楚，我一生人想經歷啲咩，啲經歷大概要用幾多錢，我幾時有時間同健康去做啊，然後你先計劃幾時賺幾時花啦，唔好等到太遲啊，咁樣你先至唔會錯過自己人生最精彩嘅部分。作者指出，唔少人明明經濟無憂，但係仲係唔敢用錢，係因為習慣咗儲蓄模式，又驚萬一將來唔夠。但咁樣做反而令你喺健康最好、有力氣做嘢嗰段時間，錯過咗所有冒險、體驗、探索自我嘅機會。到你退休時，可能身體已經唔再配合，心態都冇嗰份熱誠。講到底，錢係可以儲，時間唔可以。人生唔係等到有閒先至活，而係要識得喺最啱嘅時候用錢換經歷。每一蚊錢背後都係你人生入邊一段時間。如果你冇用返嚟換價值，就等於放棄咗嗰段時間。真正嘅人生價值唔喺你最後剩幾多錢，而係你喺過程中換咗幾多快樂、回憶同埋意義。所以當你下次想再延遲一次旅行、推遲一次聚會、
放棄一個夢想，只係為咗儲多啲錢，你應該停一停，問自己：我到底用緊生命去儲錢，定係用緊錢去活出生命？咁樣你先至可以唔後悔咁活，唔虛耗你用心賺翻嚟嘅每一分。由理解金錢係生命能量開始，下一步就要諗清楚，我哋究竟用錢換翻啲咩先至最值得？書入邊提出一個好精準又實用嘅概念，就係記憶紅利。意思係你用錢去創造一個有深刻感受、有意義嘅人生體驗。呢段回憶唔止係當下開心，而係可以喺之後幾年甚至幾十年重複咁帶嚟快樂、溫暖同滿足。呢種情緒回報就好似投資咁，時間越早越效果越大。作者認為好多體驗都唔係一次性，而係會喺你腦海入邊留下痕跡，慢慢釋放幸福感。例如你喺30歲去咗一次日本旅行，除咗嗰幾日開心，翻嚟之後你可能會不時翻睇相，同朋友講起笑事，又或者因為嗰次旅程改變咗你對生活嘅睇法。呢啲情緒效益就係記憶紅利。而同一趟旅行，如果你等到75歲先去，可能體力差咗，感官冇咁敏銳，甚至身邊陪你去嘅人都唔同咗，整體回報自然低好多。所以呢，作者建議要好小心分配啦，時間、金錢、健康三樣資源啦，因為呢三者唔會永遠同時存在。年輕嘅時候有體力，但可能冇錢；中年可能錢開始多咗，但係時間唔夠；老咗有時間有錢，但係身體限制咗，你可以做啲咩？真正嘅重點係揾到一個平衡點，用最啱嘅時間創造最有價值嘅經歷，唔係等將來，而係知道幾時先係最好。作者用咗投資做比喻，越早投資，越早享受複利效應。記憶都係一樣，你越早創造佢，佢就越有時間喺你人生入邊發酵，成為你心靈上嘅資產。等到老咗先去做，時間少咗，回報低咗，而且可能仲要冒住健康風險去追翻年輕時錯過嘅嘢。佢提出好多人犯咗一個錯誤，就係將啲想做嘅嘢一再延後，話退休先做，話有錢先去，結果啲所謂嘅有朝一日變咗永遠都冇發生。等到退休嘅時候，已經冇精力背囊啦，冇膽量跳傘啦，冇力氣玩滑雪啦，甚至冇咗同你一齊玩嘅朋友，嗰啲你以為未來會做嘅事，到頭來一樣都冇做成。書入邊係提到開始得早，開始得早，開始得早，呢句說話係佢強調記憶紅利價值所在，唔係叫你即刻放低一切去環遊世界，而係要有意識咁計劃，將你最想做、最會回味嘅體驗安排喺你最適合做嗰陣時。因為人生唔係儲晒錢先開始，而係邊儲邊用，邊行邊記錄。你可以試下諗下咧，過去5個你最開心、最難忘嘅人生片段係幾時發生？好多時候答案都係你仲後生，仲有動力，仲願意冒險嗰段時間。呢啲回憶到今日都仲留喺你心入邊，可能就係你最寶貴嘅心理資產咯。咁樣你就會明咧，真正值得用錢買嘅係會一直陪住你走落去嘅感受，而唔係一啲短暫但空虛嘅消費。記憶紅利其實仲有一個特別之處，就係佢唔會貶值啦。你今日花咗錢去創造一次深刻經歷，可能10年後回想，仲覺得更值得、更感動，甚至你會因為嗰次經歷而對人生有新理解、新方向。咁樣計落，其實記憶紅利比起任何理財產品都更穩陣，因為佢係一種內在回報。咁當然啦，每個人嘅優先次序都唔同，但係重點係你唔可以將啲體驗無限期延後。有啲事只可以喺某個年紀做，有啲感覺只會喺特定階段出現。你要做嘅就係識得揀啱時間，做啱嘅事，創造啱你人生節奏嘅記憶。作者認為呢種時間掌握能力，其實就係一種智慧，一種唔想老來後悔嘅人生態度。總括嚟講，記憶唔係附加品，而係核心資產。你花出嚟嘅每一蚊錢，如果可以帶嚟深層次、持續性嘅情感回報，就值回票價。與其將所有資源留到最後先用，不如由而家開始精明咁投資喺你未來會感激自己做過嘅事情上面。記憶紅利就係你一生人最好、最持久嘅回報。作者認為好多體驗都唔係一次性，而係會喺你腦海入邊留下痕跡，慢慢釋放幸福感。例如你喺30歲去咗一次日本旅行，除咗嗰幾日開心，翻嚟之後你可能會不時翻睇相，同朋友講起笑事，又或者因為嗰次旅程改變咗你對生活嘅睇法。呢啲情緒效益就係記憶紅利。而同一趟旅行，
如果你等到75歲先去，可能體力差咗，感官冇咁敏銳，甚至身邊陪你去嘅人都唔同咗，整體回報自然低好多。所以作者建議要好小心分配時間、金錢、健康三樣資源，因為呢三者唔會永遠同時存在。後生仔有體力，但係可能冇錢啦。咁中年可能錢開始多咗，但係時間唔夠。老咗有時間有錢，但係身體限制咗，你可以做啲咩？真正嘅重點係揾到一個平衡點，用最啱嘅時間創造最有價值嘅經歷，唔係等將來，而係知道幾時先係最好。作者用咗投資做比喻，越早投資，越早享受複利效應，記憶都係一樣。你越早創造佢，佢就越有時間喺你人生入邊發酵，成為你心靈上嘅資產。等到老咗先去做，時間少咗，回報低咗，而且可能仲要冒住健康風險去追翻年輕時錯過嘅嘢。佢提出啦，好多人犯咗一個錯誤，就係將啲想做嘅嘢一再延後，話退休先做，話有錢先去，結果啲所謂嘅有朝一日變咗永遠都冇發生。等到退休嘅時候，已經冇精力背背囊，冇膽量跳傘，冇力氣玩滑雪，甚至冇咗同你一齊玩嘅朋友。嗰啲你以為未來會做嘅事，到頭來一樣都冇做成。咁個書入邊呢，就提到啦，開始得早，開始得早，開始得早啦。咁呢句說話呢，係佢強調記憶紅利價值所在，唔係叫你即刻放低一切去環遊世界，而係要有意識咁計劃，將你最想做、最會回味嘅體驗安排喺你最適合做嗰陣時。因為人生唔係儲晒錢先開始，而係邊取邊用，邊行邊記錄。你可以試下回諗下過去5個你最開心、最難忘嘅人生片段係幾時發生啦？好多時候呢，答案都係你仲後生、仲有動力、仲願意冒險嗰段時間。呢啲回憶到今日都仲留喺你心入邊，可能就係你最寶貴嘅心理資產。咁樣你就會明，真正值得用錢買嘅係會一直陪住你走落去嘅感受，而唔係一啲短暫但空虛嘅消費。記憶紅利咧，其實仲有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唔會貶值。你今日花咗錢去創造一次深刻經歷，可能10年後回想，仲覺得更值得、更感動，甚至你會因為嗰次經歷而對人生有新理解、新方向。咁樣計落，其實記憶紅利比起任何理財產品都更穩陣，因為佢係一種內在回報。咁當然每個人嘅優先次序都唔同。但係重點係，你唔可以將啲體驗無限期延後。有啲事只可以喺某個年紀做，有啲感覺只會喺特定階段出現。你要做嘅就係識得揀啱時間，做啱嘅事，創造啱你人生節奏嘅記憶。作者認為呢種時間掌握能力，其實就係一種智慧，一種唔想老來後悔嘅人生態度。總括嚟講咧，記憶唔係附加品，而係核心資產。你花出嚟嘅每一蚊錢，如果可以帶嚟深層次、持續性嘅情感回報，就值回票價。與其將所有資源留到最後先用，不如由而家開始，精明咁投資喺你未來會感激自己做過嘅事情上。記憶紅利就係你一生人最好、最持久嘅回報。當你學識點樣分配時間、設計人生之後，最深層次要面對嘅，可能唔係金錢，唔係計劃，而係一種情緒遺憾。喺書入邊咧，有一句說話咧，講得好直接啦。可惜嘅現實係，好多人延遲享樂，延遲得太耐，佢哋將想做嘅事不斷推後，直到已經太遲。呢個唔單止係人生策略問題，而係一種心理狀態嘅困局。作者覺得最大嘅危機唔係失敗，而係活喺一種自動駕駛嘅模式之下。即係你每日返工啦、儲錢啦、交租還貸啦，好似好實際、好有責任感，但其實你未必真正知道自己點解咁做，或者到底係咪咁做先開心。喺呢一種狀態下，生活就只係重複應付過日子，而唔係選擇創造體驗。日子越過越快，但你其實冇真正活過。佢舉過一個例子，有個人一直都想周遊列國，但為咗工作穩定、退休保障，一拖再拖，最後喺臨退休前1年發現自己重病，旅行夢最終變成遺憾。又例如有啲父母花晒全部時間賺錢俾仔女最好生活，但係從來冇一齊去創造真正親密嘅家庭記憶。等到仔女長大離巢，大家其實從來未真正了解對方。呢啲遺憾
唔係因為你做錯，而係因為你根本冇做。作者認為遺憾好多時都唔係嚟自你做過啲乜，而係你冇做啲乜，冇追過夢，冇講出口嘅心聲，冇做過一次任性嘅選擇。你以為仲有機會，但係機會會靜靜咁消失。到咗80歲回頭睇，最令你唔安嘅，往往係你冇嘗試過嘅事，而唔係你曾經試過然後失敗咗嘅嘢。佢建議要主動問自己一個問題：到咗我80歲嗰陣，我會希望自己而家做多啲乜？答案可能係旅行，係陪伴屋企人，係創作，係冒險。無論係咩，只要你而家知道，咁就應該俾時間同資源落去，唔好等到啱時機，因為好多時你一等再諗翻起就已經冇咗機會。拖延夢想其實等於減低實現夢想嘅可能性。你越等越多干擾，越多顧慮，越少精力，環境又不斷變，到最後根本做唔到。有啲人啊，總有一日，但係總有一日從來唔係一個真正存在嘅日期。現實就係你越遲起步，人生剩翻嘅彈性越少。佢比喻得幾好啦，人生入邊有啲機會就好似年假咁噶，如果你唔用，過期就冇咗。你可以儲少少，但係唔可以一路唔放，因為無論你攞唔攞，時間都會繼續流逝。同樣地，無論你有冇過想去嘅地方、想講嘅說話、想做嘅夢，如果你唔行動，就只會變成未完成嘅願望。所以避開遺憾唔係靠保守，而係靠覺醒。你要由自動模式切換翻去手動操作，重新問自己：而家嘅生活係咪我真心想要嘅？我每日做緊嘅選擇係咪同我最深嘅價值一致？如果答案唔係，你就要改，唔係等轉工，唔係等中六合彩，而係而家開始慢慢調整。佢強調唔需要大動作先至叫改變，有時只係簡單咁將注意力由應該轉去想，由將來轉去而家，已經係一個好大轉捩點。你唔需要等到出事先覺醒，而係可以好安靜咁一步一步咁開始為自己而活。當你開始識得咁樣思考咧，你會發現下，其實好多你以為要等將來先做嘅事咧，其實而家都可以開始。而最終佢人生係咪值得佢？唔在於你完成咗幾多，而在於你有冇活出自己真正想要嗰種感覺。你唔一定要完美，但係你一定要清醒，唔好等到最後一刻先發現自己一路行錯方向。由避免遺憾講起，其實仲有一個值得深思嘅盲點，就係遺產嘅觀念。社會上普遍都覺得儲好多錢留俾下一代係一種負責任或者慈愛嘅表現。但係作者提出一個完全唔同嘅睇法，真正有意義嘅給予唔應該等到你死咗先發生，而係應該喺對方最需要、最能夠發揮影響力嗰個時間出現。佢提過一句說話：點解要等到死先開始慷慨？呢句說話嘅背後，其實係要你反思，金錢最大價值唔係嚟自總數，而係用得啱時間。如果你等到自己人生完結先一次過俾出一大筆錢，無論係俾仔女定係做慈善，都可能錯過咗產生真正改變嘅機會。相反，如果你喺適當嘅時候出手，可能一筆細啲嘅錢都可以幫人一生。舉個例啦，俾你仔女5萬蚊喺佢30歲時置業、創業或者進修，嗰個影響力可能大到改變佢人生方向。但係如果你等到佢60歲先俾，佢已經成家立室，職業生涯接近尾聲。嗰筆錢反而變成一種象徵意義，而唔係實際幫助。作者認為錢係可以成為禮物，但前提係你要掌握時間，同時了解對方人生階段最需要嘅係乜。同樣道理咧，都適用於慈善捐款。唔少人將捐錢排到人生最後，覺得等到自己唔使用先俾出去啦。但係其實好多非牟利組織、教育項目或者社會創新計劃都係需要早期資金先至可以起步。如果你能夠早啲支援，佢哋可以即刻產生影響，甚至創造幾倍回報。延遲捐款等於延遲咗影響力。作者提出一個行動建議，將你打算捐出或者傳承嘅金額當成係一種未來投資，而唔係遺囑上面最後嘅安排。你要問自己，呢一筆錢而家用幫到人幾多？對方會唔會因為而家得到支援，未來變得更自主、更開心？如果答案係肯定嘅，就唔需要等。佢強調咁樣做唔代表你要揮霍晒所有錢，而
而係要識得精準安排資源。有啲錢留嚟保障自己係應該，但你唔需要過分保守，變成死守財富。你要問嘅唔係我點樣確保自己唔會冇錢，而係我點樣令我嘅錢發揮最大意義。你願意付出，但你都想知道呢啲付出有實際效果。其實呢種思維呢，唔止係對人慷慨，仲包括對自己。唔少人一生辛苦工作，但係真正肯使錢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已經係退休之後。有啲甚至唔識享受，唔識放鬆。作者提醒我哋，如果你唔喺人生最精彩嘅時候享受成果，到咗身體唔配合、興趣變淡時，錢就只係一個數字，而唔再係一種工具。所以咧，佢推介一種概念叫做咧，有目的地花錢嘛，唔係盲目追求快樂，而係有策略、有感情、有方向咁用你嘅金錢換翻你或者身邊人真正需要嘅轉變。你唔係為咗證明自己有錢，而係用錢去放大人生嘅意義。呢種觀念其實好解放啦，因為你唔再將遺產睇成一種責任，而係睇成一種選擇。你可以自由決定幾時點樣去俾，你可以喺生前見到自己嘅幫助產生影響，見證你嘅金錢變成一個人、一個家庭或者一個社區嘅傳記。最終，作者唔係叫人唔留遺產，而係問一個更根本問題：你係咪用緊你啲資源去創造回憶、提升生命質素、輔助他人、建立連結？如果你做到呢啲呢，你其實已經做咗一個最有意義嘅遺產計劃啦，而唔需要等到你唔喺度先至生效，咁樣活先至活得充實。講到最後，其實書中所有觀點都指向一個核心方向：活得要有意識。作者認為，一個有意義嘅人生唔係靠運氣得返嚟，而係要有計劃、有決心咁主動創造。佢話致富只係一個手段，如果你冇清晰目標，你永遠唔知道幾多先夠。呢句說話刺中咗好多人內心深處一直無法言明嘅空虛感。太多人一世人都係追錢，但係其實冇停落嚟問過自己，點解要咁辛苦？你儲嘅係安全感、地位、自由，定只係因為周圍人都咁做？佢話如果你唔知道你點解而活，就算儲幾多都唔會滿足，因為你根本冇用呢啲資源去做真正對你重要嘅事。咁書入邊咧有啲練習係幫你清晰定義你想經歷啲乜，咩時候去做，點樣安排金錢配合，唔係叫你寫夢想清單就算，而係要具體落實。例如你想喺幾多歲做某件事，需要幾多錢，要預留幾多健康資本，甚至要唔要提前調整生活模式。佢認為你嘅人生就好似一個大型專案，而你係設計師，如果你唔主動規劃，就只會跟住社會流程自動前行，結果好難滿足。一個重要概念叫做滿足曲線，即係你要揾到你慾望、能力同埋資源重疊嘅交集點，唔好等你想做嘅時候冇力做，或者有能力做嘅時候冇時間做。最黃金嘅時刻，往往只係人生短短一段時間，識得把握，先可以創造真正值得回味嘅回憶。但佢都提醒，唔需要完美，設計人生唔係要你將每一步都計得天衣無縫，而係唔好再任由生活帶住你行。你可以調整，可以重新決定方向，但係唔可以一味跟住以前嘅模式過日子。最可惜嘅唔係錯咗，而係冇試過掌控。最後，佢建議大家為自己設定一個零遺產目標日，你可以選擇70歲、75歲、80歲，總之係一個你期望開始認真花晒金錢換取體驗嘅時點。由嗰刻倒推返而家，就可以慢慢規劃點樣儲錢，點樣分配資源，點樣確保自己到時真係可以用到啲錢，做啲仲享受得到嘅事。當你咁樣規劃個人生，再回頭望，你會見到嘅唔只係一個數字報表，而係一個活得完整、有意思、有痕跡嘅人生。你唔會留低無盡資產，卻空空如也。你會留低一個充實咗自己、影響咗其他人嘅軌跡，咁樣離場先至值得。